巨巨棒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巨巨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巨巨棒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加油，膽小的老師！問題好嚴重喎。睇嚟50所嘅封印解除之後，遺忘之力逃咗出去，令到成個50所嘅能量均衡打破咗啊！書度話咧，唯有夢想之力先可以收復50所。不過咁我哋仲等乜嘢啊？繼續去搜集夢想之力啦！小豬豬，迷糊老師仲未講完㗎。目前出現呢種情況，淨係可以話遺忘戰士收集夢想之力嘅速度快過我哋。當你哋幫助其他人實現一份夢想，遺忘戰士就有可能喺其他地方奪取咗3份夢想啦。所以我哋依家好被動啊！哎呀，有冇人啊？有信啊！有信啊！麻煩簽收啊！係水晶城綜合學院嘅錄取通知書，我哋錄取啦！我要返學啦！你要返學？你唔係應該去搜集夢想之力，盡快收復50所嘅咩？小豬豬，收集夢想之力係個長期嘅工作，唔急得㗎，所以該返學嘅仲係要返學啊！你都一齊啊！好啦，呢位同學，請問你有冇錄取通知書咧？我冇喎，咁係咪唔使返學啊？即係，小豬豬，唔係講好同我一齊進修咩？冇錄取通知書都可以報一啲興趣班嘅。小豬豬，呢幾門課幾好喎，萬物哲學令你思想更成熟，高等數學令你邏輯更強。呢位同學，我個烹飪課依家收緊旁聽生，唔知道你願唔願意？我願意，我願意啊！呢樣嘢就係我想學嘅。多謝你。我個名叫蕭丹啊，我個學生太少啦，所以哇，又真係少得好可憐喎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各位同學，今日我嚟教大家烹飪。到底烹飪係學乜嘢㗎？你可唔可以好似個老師咁好好地講嘢㗎？對唔住啊，我今日要教大家嘅係打蛋炒飯。首先要將隻碗打喺雞蛋入邊。唔係，我係話將雞蛋打喺隻碗入邊，然後我哋就將隻碗打碎。唔係，係應該將雞蛋打散。小心唔好打爛隻碗喎。跟住就係，係啦，我哋可以開火。唉，我終於明白點解聽課嘅人會咁少啦。對唔住啊，我再重新示範一次。算罷啦，好似你咁嘅膽小鬼，根本就唔應該企喺講台上面啊！我睇見你係煩啊！哎呀，你係邊個啊？居然喺課堂搗亂，真係冇禮貌啊！我叫阿瑟，我嘅夢想就係做一個真正嘅老師，同學會尊敬我、崇拜我，甚至會畏懼我嘅威嚴。而呢位膽小嘅老師，佢嘅存在對我嘅夢想嚟講，簡直就係一種侮辱啊！呢個係乜嘢歪理啊？太過分啦！你應該同蕭丹老師道歉。唔關佢事嘅，居然傷害咗學生嘅夢想，係我冇用，我太冇用啦！蕭丹老師，哼！蕭丹老師，切，走咗咪仲好，佢根本就唔配做老師。
我自細嘅夢想就係做老師，估唔到真係做到啦。不過就咁樣，我可能真係唔適合做老師，仲不如翻屋企種白菜。我種嘅白菜又白又嫩，好好食㗎。你而家咪同我傾得幾好咯？點解一企上講台就會咁緊張㗎？有人話我呢種係港台恐懼症，因為只要我一上講台，或者同時面對好多人，就會變得好緊張。但係我就係克服唔到。我諗到辦法啦！啊？嘿，行過路過唔好錯過，全新嘅廚師，全新嘅口味，快啲過嚟試下啦！唔好食唔收錢㗎！全新口味，快啲過嚟試下啦！蜘蛛俠，我唔得啊！咁多人，我好驚啊！咁你驚唔驚我啊？咁你就當晒佢哋係我咪得啦，咁你就唔會驚啦。仲得人驚啊！咁你啊當正佢哋係白菜，你唔係最叻種白菜嘅咩？你就當客人係白菜咁照顧啦。咁係咪真係得㗎？哎呀，你試下先啦，啲客都已經嚟齊啦。老闆，嚟一支燒波板糖啊！我要個燒蘋果，我要烤大葱啊！佢哋係白菜，佢哋係白菜，佢哋係白菜，佢哋係白菜。老闆，老闆，唔使急，個個都有份嘅，我一定會照顧得你哋又白又嫩嘅。多謝老闆啦。你嘅，嗱，俾你多謝老闆。多謝晒。多謝你啊，老闆。你得咗啦，蕭丹老師。多得你幫手咋，豬豬校。今次我終於可以成為阿瑟同學心目中真正嘅老師啦。唔使發夢啦，你咁樣仲差好遠啊！算咩老師喎？但係我只係唔好狡辯啊！你根本就冇做老師嘅膽量同埋氣魄。哼！而我呢，一定會係未來最受尊敬同埋崇拜嘅老師。只有我管人哋，冇人哋可以管我啊！但係我係真心中意做老師噶。中意做有咩用啫？你做唔到啊！你就係做唔到。你咁嘅人做老師啊，就係侮辱呢一種神聖嘅職業啊！哎呀，唉，好濃烈嘅香味啊！今日運氣唔錯啊！弊啦，係遺忘戰士啊，仲要打孖上添。你哋快啲走，等我擋住佢哋。手為之力，50變身。呀！阿生，快啲走啊！唔好埋嚟啊！你呢隻怪物！我已經等唔切啦，快啲填飽我個肚就從你開始啦！阿生，快啲走啊！小丹老師！小丹老師！
戰士，又係你哋。歡樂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。肖丹老師，肖丹老師，肖丹老師，小丹老師，你點啊？你醒我啦，肖丹老師。其二，調換身份的師生。肖丹老師，你卒之醒啦！你瞓咗一日一夜噶啦，我哋好擔心你啊！尤其阿瑟，佢爭啲唔肯翻學添啊！阿瑟係邊個啊？你哋點解要叫我老師嘅？哦，你果然全部唔記得晒喎。不過唔使擔心嘅，我哋一早有對策噶啦。怎樣做一個合格的老師？怎樣消除緊張感？講課的5個步驟，做好老師的10個秘訣，可能用得着嘅書籍，全部喺晒度啦。通過呢啲訓練，肖丹老師一定可以重新企上講台嘅。唔係，我唔需要，我最驚就係企上講台㗎啦。肖丹老師，你而家已經係老師嚟噶啦，做老師係你嘅夢想嚟噶。依家你係因為一啲原因先至唔記得咗嘅啫。不過你放心啊，我哋咧會幫你揾翻夢想嘅。弊啦，有遺夢之事出現啦，多個地方出現咗被襲擊嘅警報。呢啲警報都係圍繞住水晶城綜合學院發生噶，唔通菲菲，你係咪發現咗乜嘢啊？遺忘戰士就喺度揾阿瑟噶。點解佢哋要揾阿瑟咧？佢仲係小朋友嚟噶喎。同年齡冇關噶，佢哋急需要高濃度嘅夢想嚟恢復力量，而阿瑟嘅夢想濃度好高。弊啦，咁阿瑟而家咪好危險咯。睇嚟你哋要返學校啦。嗰啲失去夢想而流落街頭嘅人，就交俾我哋啦。好，肖丹老師，行啦，返到學校應該對你更加有幫助。哎呀！唉，我咁論盡，企喺講台度就係一個笑話，我根本冇可能做老師，我都係走啦。肖丹老師，你絕對唔係笑話嚟噶，我知你係好認真咁想上好課噶。我呢種人都有資格做老師咩？我根本就冇作為老師嘅膽量同氣魄，我一緊張就連講嘢都講得唔清楚，我根本唔應該出現喺講台度嘅。你先唔係啊！你為咗上好課，鼓足勇氣改變自己。當學生有危險嗰陣，你保護咗學生，你非常之有膽量，亦都非常之有氣魄。喺我心目中，你就係一個合格嘅老師。點解我覺得佢哋嘅身份調轉咗嘅？肖丹老師，內容我哋都訓練過啦，你就大膽咁上課啦。我要教啲咩呢？西蘭柿炒蛋，定係西紅花炒蛋？我終於醒起啦！卒之醒起要教乜嘢餸啦？唔係，我醒起我細個嗰陣嘅事。我自細就好論盡，大家都嫌棄我。而家大家過嚟睇下呢啲蔬菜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哎呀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係得烹飪老師唔嫌棄我，對我總係充滿耐心。佢教識我好多烹飪知識，教育我成才。嗰陣時，我就立志要做好似佢咁樣嘅老師，用耐心同愛心無私咁幫學生。我都醒起啦，我係一個老師，呢度就係我夢想嘅講台。肖丹老師，你終於翻嚟啦，好高興啊！肖丹老師，恭喜你啊！你着呢條裙好靚啊！
就喺附近，超濃郁嘅夢想嘅味道。係遺忘戰士啊！我去阻止佢，你保護阿瑟同肖丹老師。菲菲，你唔好一個人死頂喎，我護送佢哋撤離，即刻翻嚟幫你哋。我哋快啲離開呢度啊！呢度唔歡迎你，請你離開。點解會突然間呢啲咁奇怪嘅嘢落嚟㗎？小朋友，乖乖地獻夢想俾我，成為我嘅力量啦！你哋匿埋先，你就交俾我得㗎啦。蜘蛛俠，你小心啲啊！守衛之力，5靈變身。攞嘢食，攞嘢食。啱先嘅聲音係鐵拳課，佢哋點解仲喺學校嘅？力水點解要出故障嘅？同我鬥，你未夠班啊！好啊！你食咗乜嘢唔該食嘅嘢啊？唔好走啊！我好艱難先收集翻嚟個夢想之力啊！唔好走啊！今次你避無可避啊！明白，你係堅護士係邊個？我得打個完美嘅戰鬥。係我哋啊！係我哋啊！仲有我哋！真係好大膽啊！我點樣收拾你哋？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我啱先損失咗好多夢想之力啊！可惡嘅5靈位，呢啲同我記住。小豬豬，你冇事啊嘛？哎呀，
50所有失靈啦，真係攞命啊！今日我哋勉強趕走咗遺忘戰士，不過下一次我哋仲可唔可以應付得到啊50衛會戰鬥到最後一刻，我哋唔會放棄嘅。講得好啊，小豬豬，我哋一齊努力啦！小丹老師，我都會努力做一個好學生嘅。我都會努力做個好老師嘅。超级棒棒糖，披着彩虹的光芒，关键时候帮我忙，给我勇气和力量。超级棒棒糖，它有神奇的力量，偶尔失灵也不慌，靠我自己向前冲。如果没有超级棒棒糖，还有友情来帮忙。让我学会努力和坚强，给我神奇的